冇事啦，冇事啦，唉，咁咪好咯吓。誒，大家都飲到輕輕地咁樣啊，不如我哋一齊去釣女仔閪啦，好唔好啊？釣女仔閪嗬。女仔閪即係咩嚟啊？呢份就考氣喎。不過咁，你聽我講嘢知啦，咁中意閪，應該靠得住。阿暴龍哥啊，算我哋啲港產孤陋寡聞。請問屌女仔閪係咩嚟嘅咧？你哋貓你又唔識廣東話噶，女仔閪咪女仔閪咯。點會啊？嗱，你龍虎鳳咧就係蛇貓雞啊，牛歡喜就牛閪啦。係啊，女仔閪你點會女仔閪咧？點會唔會啫？好，揾咗半日揾到啦。去入嚟，交個咪來。識屌咧就一定係屌女仔閪嘅，屌完屌唔翻轉頭噶。係啊，大佬，上次我屌完隻女仔去，好閪咪冇掂條女啦，係嘛？喂，搞乜閪咁閪耐啊？大佬，揾隻雷啊易啊，我諗住揾個繡球同佢沖起下，揾個繡球難啊。想屌邊隻？